今日同大家實試咧就係羅馬尼亞 AudioByte 最新推出 SuperVox 系列。呢部機我覺得係有啲特色、有啲意思嘅。點解呢？就係呢一部機係一個5bit 嘅解碼，係廠方自家研發嘅5bit 解碼。好好奇，唔知佢嘅聲音係點樣。今次仲會加埋佢嘅串流播放機一套西裝咁玩。究竟呢一套嚟自羅馬尼亞極高性價比嘅串流西裝，憑藉佢自家研發嘅技術，係咪有本事打大佬呢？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羅馬尼亞 AudioByte 最新嘅解碼同埋串流機 SuperVox 同埋 SuperHub。咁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咧，你先會收到通知。咁啊，我試一部咧就係即係廠方嘅 sample 啦，摸到個實物喺我面前，攞出嚟先，都幾重喎。點解頭先拎冇咁重嘅？喂 ，OK， 嗱咁呢個就係串流機 SuperHub。嗱前邊可能冇乜特別，但我覺得個頂係幾靚嘅。嗱特別你睇啲散熱位攞入去嘅喎，幾靚喎，我覺得 OK 喎。呢個係 SuperHub 係串流機，我哋開埋解碼，解碼咧先至係主菜。呢個會唔會包得密啲啊？抌落水都唔怕喎，箱中箱嚟嘅。打開入邊咧，佢會有個擁抱袋嘅。嗱個機箱嘅 form factor 咧就同SuperHub 一樣，呢個咧係 SuperVox 解碼。好啦，開箱完畢啦，好心急開聲。好，咁我哋睇 SuperHub 先。咁首先就 IC 電源插，電壓咧係230V，喺機底嗰度可以拍掣校嘅。跟住咧就係數碼輸出，得兩組嘅啫，一組 RCA 端子嘅 SPDIF 數碼輸出，另外一組咧就係 HDMI 端子嘅 I2S 嘅輸出。因為佢係一個 Hub 嚟噶嘛，所以佢有好豐富嘅數碼輸入啊。首先咧就係數碼同軸輸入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 ，AES EBU 嘅數碼輸入，仲有個 USB Port B 可以接駁電腦啦，跟住 LAN Port 駁網絡啦。跟住有個 USB Port A， 咁就可以俾你駁 SSD 或者 Hard Disk 直接讀取歌曲嘅。好，咁啊羅馬尼亞製造啦。咁啊佢得數碼輸出，咁點解有咁多數碼輸入呢？因為佢係有呢個聲頻處理嘅。咁呢個轉頭再講啦。跟住講另一部重頭戲 SuperVox 係解碼啦。IC 電源插電壓又係230V，又喺機底入面拍掣嘅。跟住非常簡單，數碼輸入啊三組，一組係 USB Port B。一組係 RCA 端子嘅 SPDIF 數碼輸入，另外一組就係 HDMI 端子嘅 I2S 數碼輸入。好，跟住非常簡單，立體聲模擬輸出，一組單端，一組平衡。羅馬尼亞製造係咁多。咁羅馬尼亞 AudioByte 就係 high-end 音響品牌 Rockner 嘅姊妹公司啦，主攻一啲價錢平啲、高性價比嘅產品。全新系列咧就係 SuperHub 同埋 SuperVox。遲下呢個系列咧仲會有一部耳礦嘅，成個系列嘅機身咧都係用整塊鋁合金 CNC 電腦窩床精工切割而成嘅。先講講 SuperHub 係一部數碼界面多功能串流播放機嚟嘅，自家開發嘅硬體平台嘅核心咧就係一塊 AMD 7000系列 SoC。第7代嘅 CPU 主機板係用全新設計嘅10層 PCB， 針對音響信號嘅路徑進行提升嘅，再加個低干擾嘅線性供電俾佢啦。佢用嘅作業系統咧就係一個客製輕量化嘅 Linux 嚟嘅。部機除咗做聲頻之外咧，亦都會做 reclocking， 即係洗水啦。廠方話咧呢個 reclocking 嘅功能係可以將輸入信號嘅 jitter 時機失真降低最多60 dB 嘅。咁尺寸咧就係如圖所示，重量咧係6公斤。跟住咧就講下系內一個重要嘅核心，就係解碼 SuperVox 啦。嗱呢部機咧第一件事唔係用市面上嘅解碼晶片，又唔係用傳統嘅 REL 架構啊，而係用廠方自家研發嘅 Multi-Bit Delta Sigma 嘅方式啊。嗱咁佢嘅5bit 解碼嘅原理係乜呢？
就係其實 FPGA 入邊咧係行緊一個33級嘅 Delta Sigma 調變器，咁升到去11.28或者係12.28 MHz 嘅超高頻段裏面運作嘅。由於2嘅5次方咧係32，咁呢33級嘅電平喺數據量級上就係相等於5 bit 嘅精度啦。喺硬體結構上面咧 SuperVox 睇落咧係好似 RER 嘅結構啦，但係實際上咧佢係由等值元件陣列 arrays of equal value elements 嚟到組成嘅。咁同傳統嘅 RER 需要依賴唔同嘅阻值電阻嘅方式係唔同啊。SuperVox 係用完全相同數值嘅元件去做轉換啊，咁解決咗傳統 RER 解碼需要好精準電阻配對嘅要求，但係又同時間做到1bit Delta Sigma 嘅高線性度同埋 multi-bit RER 嘅高動態同埋衝擊力，再加埋大幅降低成本嘅優點於一身。咁另外咧，模擬放大線路咧就係全平衡放大啦，最大嘅輸出增益咧就係 2.9 W， 機入邊亦都係用一個低 noise 嘅線性供電啦。機內嘅配線咧係用鍍銀銅線啦。咁機身尺寸咧就同 SuperHub 一樣啦，重量咧就係 3.8 公斤。嗱，首先咧呢兩部機嘅機面係冇任何掣嘅，呢兩個都係觸屏設計嘅屏幕，你就咁篤篤篤咧就可以設置噶啦。咁首先要講嘅咧就係呢兩個屏幕嘅解像度比前作實在好太多啦，反應咧亦都快好多。咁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進步啊！不過咧佢個屏幕嘅可視角度咧都係比較窄啲。咁熄機嘅情況之下，掂一掂個屏幕就會開機啦。先睇 SuperHub， 左邊咧就係 source 係啲乜嘢，收緊啲乜嘢；右邊咧就係輸出係啲乜嘢界面，輸出緊啲乜嘢信號。輸出你有 HDMI 嘅 I2S 同埋 SPDIF 嘅。好，咁啊，我哋入去設定嚟望一望。咁啊，第一個就係 Network Services。咁你見到咧，其實佢係有6種嘅信源俾你揀。咁呢個 Run 係renderer 嚟嘅，佢唔係 server 嚟噶。跟住 Audio Settings 可以睇到呢度咧有個filter 啦，咁都係 Linear、Minimum 同埋 Hybrid。我揀 Hybrid 啦。好啦，跟住就係 I2S 同埋 SPDIF 嘅數碼輸出設定啦，佢可以升頻。同埋因為而家我哋係行 I2S 咧，所以升到幾高都得，可以升到去 DSD512都冇問題嘅。因為 HDMI 插口嘅 I2S 咧，佢啲 pin size 佢啲線序係會有唔同嘅，所以咧呢度可以俾你獨立咁樣設置，就翻唔同嘅機，非常之好。SPDIF 咧就睇佢輸出究竟係行緊 AES 嘅標準，即係最高24bit 192 kHz， 定係再高啲嘅標準啦，去到 DXD 都得嘅。Actually sung by Nat King Cole from the film Groundhog Day. Do you remember Groundhog Day? And save your goodbyes from the way that I feel when that bell starts to peal. I would swear I was. 我哋睇睇解碼咯。咁解碼咧又係一樣啦，上面嗰3粒掣開關掣、設定同埋 Home 掣。喺 Home 嘅界面裏邊咧，你會睇到佢而家輸入緊乜嘢信源，接收緊乜嘢信號。靜音掣同埋音量控制，咁而家我係 bypass 咗嘅。咁當然佢有音量控制嘅話，咁你真係要接駁後級或者有源喇叭，佢都係做得到啦。好，睇下設置有啲咩搞先。Audio Settings， 咁我又係揀 Hybrid 啦。呢度可以設置佢反上都得嘅。跟住I2S 嘅輸入，佢都有 pin size 俾你揀，又係非常之好嘅設定。好啦，咁我哋睇睇呢個 SuperHub， 咁佢係有個 app 嘅，叫做 AudioByte SuperHub Remote。同呢個觸屏顯示嘅設置係一樣嘅，基本上而家行緊 Run 啊嘛，我哋睇睇 Run 啦，非常之簡單啦，佢已經 enable 咗噶啦。SuperHub 支援 DOP， 唔支援 MQA，PCM 最高支援32bit 768 kHz，DSD 最高支援 DSD 256啦。我哋試下 UPnP，JPlay AudioByte SuperHub 指定動作10秒變60秒，係有聲冇問題。上面就係 SuperVox 解碼啦。下邊就係 SuperHub， 咁我哋而家見到你已經開咗1-2日㗎啦，已經最熱都係個 mon 咯，33-34度嘅啫。咁散熱器咧，同埋成部機嘅溫度都非常之平均。咁總之呢部機唔熱嘅，慢慢玩，放心啊。錄呢個 AudioByte SuperHub 同埋 SuperVox
都係行 Roland Core 咧就係 Rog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咁都係一家人嚟㗎，因為佢哋係同一間公司，姊妹公司啦嚇。解碼直出就係合併式擴音機 Boda 866 Integrated 喇叭 Magical A3。首先咧就係呢部機佢嘅聲音幾 analog 喎，啲聲聽出嚟好順嘅，好舒服嘅，唔會攰嘅，容易令人投入嘅。頭先我聽好多人聲啊，好多歌仔啦，好多新型嘅解碼，甚至乎係同價位嘅。上面嗰陣有啊，完全冇問題，有啊。下邊嗰陣冇，好似俾人剝條褲咁樣，冇咗個底裝嘅。但係 Audio Byte 呢套機咧就冇呢個情況啦，佢就有翻陣中低墊底，有個質感喺度。但係淨係聲音有模擬味咧就唔夠嘅，我哋仲要聽音響效果噶嘛。咁放心，呢一部機咧都做到俾你嘅。佢係以呢個好出色嘅瞬變反應同埋動態表現，同埋一個工整淡定嘅聲場營造咧，嚟到去重現我哋音響發燒友所追求嘅音響效果。呢種音響效果咧可能冇咁搶耳霎耳嬌，但係咧我覺得佢係襟聽好多。好啦，今日讚咗佢好多啦，咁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啦。每次做評測我都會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嘅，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啦，希望各方明白啦。咁啊呢一部機嘅模擬輸出增益咧就唔係真係好高嘅啫。咁所以雖然佢有音量控制，可以直播後級或者有源喇叭，但係如果你想佢嘅表現可以全面啲好啲嘅話咧，都要加翻個前級俾佢嘅。咁另外 Super Hub 嘅顯示咧就冇辦法顯示歌名，亦都冇辦法顯示唱片封面嘅，可以顯示埋咧就更加之好啦。咁最後咧就係呢部機都有好多功能啊！如果廠方可以俾到一個實體遙控我哋嘅話咧，咁啊用得更加爽心咯。不過好老實講，近年嘅音響產品咧，樣又靚，朵又響，功能又強，聲又好，通常嘅價錢都係分身價嘅。然之後啲價錢啊好平，功能又好好，咁啊唔知點解佢嘅校聲咧就麻麻地。想喺呢個3-4萬一部機嘅價位裏面揾一部好嘅機咧，我發覺原來唔係容易嘅。因為你俾到呢個錢，你已經有要求，但係你俾呢個錢咧，又未買到嗰啲 high end 嘅嗰一紮機，所以今次實試嘅呢一套 Audio Byte 嘅 SuperVox 同埋 Super Hub 咧，係真係好值得大家去留意嘅。特別係解碼 SuperVox 咧，係用翻自己 FPGA 運算再配合 multi-bit 嘅處理咧，聲音喺呢個價位嘅解碼做到咁自然咁流暢，呢一樣嘢咧已經令到佢與別不同噶啦。好老實講，如果佢唔係呢一個品牌，係其他嗰啲大家好熟悉嘅音響品牌咧，佢貴一截啊，啲人都唔會覺得貴啊。實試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到埋幾多錢，同埋上呢個尖沙咀 Volley Audio 約個試聽。最近呢，我哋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音響產品啊，咁啊呢個咧啱啱睇可以睇埋佢。咁啊呢條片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係咁，拜拜。